點解當初揀呢條路咧？係因為佢幫到我人生有一個正 EV 嘅增長啊，定係我想放棄純粹係因為我攰，純粹因為佢難，我唔想去做咧？係因為我軟弱啊，定係我輸咗俾自己，定係因為呢樣嘢係真係唔啱我咧？咁有時候個腦都會呃埋自己，呢樣嘢其實係真係對我人生係有幫助啊，係真係我將來去睇翻 look back 呢一段時間，我會為自己感到驕傲啊！但係我會因為而家我覺得哇屌好撚攰喎，好撚冧喎，將來係唔撚會有用㗎啦，讀嚟都做嚟都冇用㗎啦啲嘢，而放棄咧，咁樣一次又一次，我只係會將我自己底線拉得越嚟越低啦。咁如果人生係為咗一次又一次咁樣，好似一拳超人打破你嘅 limit 限制器的話咧，如果你唔想你嘅人生淨係得永遠可以用到個所謂嘅40%，甚至係40%都冇，我諗有時候其實一段時間嘅堅持，一段時間嘅咬緊牙關係必要嘅咯。就算幾咁艱辛都好，呢啲事都係會過去嘅。想成為最佳版本嘅自己，我就唔可以咁輕易放棄，唔可以成為一個軟弱而唔想做、容易攰就話我唔做啦，容易放棄嘅人咯。呢個唔係我想見到嘅自己，所以我一定要去堅持啦。係啊，真係哇！今日又問自己都好多次呢個問題啊，點解我仲要做咁多呢啲嘢？我收工之後點解仲係要做我返工 related 嘅嘢？即使我將來唔係想做呢份工都好，但係我知道呢啲會有意義咯，都係 milestone 嚟嘅。感恩呢一刻嘅自己，我將來會100%地，我而家已經好享受緊嘅當下，去學習緊咯，係咯，就係咁，加油！